2025年6月6號咁，大家見到呢個圖咧，就係上個禮拜啦，我哋 BC Channel 獨門嘅5日測試法全中4日，預知到星期一上晝見底，連升4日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圖咧，喺上個禮拜一已經出咗噶啦。咁亦都係之前講嘅嚇，我哋從來唔之後講嘅。譬如我哋買咗呢個 Tesla 啦，今日晏晝已經講咗啦。咁啊，琴晚281蚊，我哋喺凌晨3點零鐘嘅時候買入嘅。咁啊，而家已經去到297噶咯喎。但係預先講嘅就唔同佢哋咧。話我琴日做過啲咩嚟咁啊？呢啲係馬後炮嘅港仔陳懷恩，同埋好多呢啲港仔都係咁做嘅。咁留意翻啦，咁啊測試法再一次預測星期日咧，我哋先用呢個恆紅早段咧係會回落嘅23600牛熊分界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上週全中5日牛熊，會員大升1700點，道指期貨咧今晚早段先會回升，但係幫唔到恒期啊，恒期係先行向下，亦都係咧係俾有班朋友咧好有興趣知道呢個期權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23800今日晏晝我已經寫咗㗎啦，就6月份嘅 long call long put 價外1000點，嗱亦都係可以咧幫你咧對沖到兩面嘅。換句話講，如果星期一真係大跌咧，我哋呢個期權有啦，升亦都可以對沖呢個恆紅，呢個咧係我哋嘅獨門嘅呢個啲自製期權法啦，唔跟佢傳統嘅。我哋每一次喺呢個258都大勝，譬如你睇翻上嗰個圖啦，講一講期權啦，22500，咁啊如果你價外1000點，咁啊好快喎，星期三搞掂，咁啊亦都係喺呢一個咧係23200。價外800，亦都好快啦。今日亦都係贏喺呢個23800，都係即刻贏嘅。換句話講，可以做2次期權啦。上個禮拜。今日咧，我哋喺呢一個23800咧已經做咗價外咧 long call long put 價外1000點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想了解期權，其實係非常簡單。咁啊，收你好貴咩7萬蚊、5萬蚊去讀期權課，只不過係故作高深。BC Channel 喺呢一度咧，只要差唔多大概係最多3、4個小時咧，就已經可以講晒成個期權背後究竟嗰個策略啦、同埋個睇法啦、心態啦、技巧喺邊度。非常簡單，咁啊將嗰啲又講乜嘢 short call short put cover call long put 咧，只不過係故作高深，因為唔知道咧究竟啊係點樣去 trade 先至搞咁多策略嘅啫。李小龍一錘就打暈你，就唔使跳嚟跳去嘅，亦都唔需要搞咁多花神。咁正如我哋都係啦，話咗俾你聽咧，呢一個 Tesla 281蚊買入，咁啊而家即刻升啦，唔使研究咁多嘢噶啦。亦都喺上個禮拜同大家講咗啦，咩位係低位，跟住連升幾日，你揸住就得啦，已經講晒。5秒鐘，唔需要講幾個鐘頭，亦都唔需要咧上啲咩堂，全部咧都係希望咧呃錢嘅啫。咁大家留意翻，其實裏邊嘅嘢嚟嚟去去咧唔係升就跌㗎啦，使乜研究咁多？唯獨我獨門嘅5日測試法就已經有咗答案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上週全中，下週更精彩。美股早段先行回升，留意翻係早段啊。咁啊，另外呢個23800完美期權位，我哋已經入咗恆紅啦，61321，我哋搏佢星期日咧，仍然揾一個低位嚇。咁啊，唔係睇淡，仍然揾一個低位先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知道啦，佢今日唔打呢一個咧係紅證㗎啦，又預備得落去。今朝早喺9點9已經 confirm 咗，我哋有獨門嘅睇市方法嚇。咁我哋夜啲再講美股，留意翻 Tesla，我哋喺281蚊完美買入。